首先就俾個防曬嘅，係啊係啊。咁我哋有冇 wash 嘅防曬咧？俾大家去可以。而家喺旺角街頭拉緊拉票啊，外露嘅皮膚啊，頸啊。大家知啦，幫大家知啦。好，快擺開俾我攞住我哋做 live 啦。幫你知啊。等先，有啲忙碌。係。哇，好啊！我已經曬到好黑啦，好需要呢個防曬啊！夠！俾啲我，俾啲我。好，俾啲你，俾你。你多啲啊！多少少得㗎啦。哇！你哋又知我今日冇搽防曬嘅？啱啱喐咗啦。拉隻搽隻手咯。要唔要攞住呢支啊？可以啊。條拎我焗俾你知不斷。我尋日飲菠蘿，你 I G 你冇影。好啊，多謝。我有邊個多謝你。白咗雪。哇！呢個防曬有美白功效喎。搽完之後我隻手白咗。係啊。係啦。咁我可以企你隔離，你咁白嘅。我搽完之後可以企你隔離。你今日。係啊。係咩全內㗎？ OK， 我已經搽咗防曬啦。送長衫嘅改良。50度嘅防曬 ，OK。我知佢哋。可以。咁啊，為咗我想，但睇到鏡頭費事。冇，雖然我好貼地，但係我嚇親網民。為咗俾大家有一啲禮物咧，可以俾到你哋街頭嘅支持者咧，咁你哋可以攞而家喺上面嘅優惠券嘅，去隨便去派俾佢哋嘅支持者啦。好啊。咁啊，自己酌量去攞。好啊。去送俾佢哋啦。另外目前咧，我都預備咗啲小禮物。如果投我嘅話，我都會有啲小禮物送俾大家啊。係啊。好。Thank you。哇，好熱。姐。Thank you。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會分組嘅。咁而家已經分咗啦。我哋由正中間咧擺一條線，分咗兩組。哇，我預咗。OK。carry 我。今日只有一個，就喺呢個順豐上面。哦。咩？你講多次。呢個順豐上邊有我哋嘅任務。好，咁我就打開佢啦。有冇手啊？手一幫。可以啊。拎住。投咗。幫我投咗，多謝你啊！啱啱投咗。哦，咁咧我哋多謝你啊！我 show 俾大家睇先，每人咧會得到100蚊啦。哇！點解你要諗辦法為呢100蚊咧創造最大嘅價值？可以買禮物送俾送一啲買禮物送俾人會支持嘅，亦都可以買花送俾人會支持嘅。Okay. 買花呢度邊度有得買花？呢度就有400蚊。哇！係咪一定要花定係都冇限？冇問題。呢度有冇地方買花㗎？請問？點解我自己去揾咗先？好啦，咁啊靠你哋嘅智慧啦，咁啊每人就有100蚊，咁啊分組啦。OK，thank you。我要去揾啲地方買啲嘢先。實際啲買水好似實用啲。好似係喎。即係唔係因為我而家好口渴啊？你都可以自己。我而家有啲想飲水，可唔可以都自己我哋係自由走㗎嘛。分組。好啊。我幫你。好啊。我哋1個鐘去到4點鐘咧就會完結咯，包埋你哋嘅拉票同埋完成任務嘅時間。不如我俾埋你拎咯。好，我嚟睇。可以啊。變咗啦。咪調咗咩？2個啦。我要 IG 係邊個？呢個 IG 㗎。轉翻。呢個 IG。嚇？係。好，我哋可以出發啦。係啊。你係咪同我哋一齊？係啊，IG 係跟你嘅，IG 跟我哋。近地慳時間 ，let's go。其實主要係因為我覺得今日實在太熱啦，我啲汗已經飆到咧冇停過，我而家好需要水，我相信咧大家都好需要水，所以我哋決定而家用呢個100蚊買啲水。嗱，呢度5蚊一支，有冇細支嘅咧？有冇得買多啲平啲㗎啦？我哋問下老闆啊。
好啊，問下，咦？定係買啲寶礦力咧？買寶礦力。都其實我自己想飲寶礦力。你拎到先。我拎到我孭咗呢個袋係 OK 嘅。好啊你咧？你個袋咧？我掉低咗喺自己地方。哦太熱啦。 ，OK。我想問買多啲可唔可以平啲啊？冇喎呢啲。嚇！我哋開緊 live 啊，因為想順便幫你宣傳埋唔使啊鋪頭我哋好啦好啦，我要4支先咯。我買多2支咯，如果買你袋住晒啊？我買住4支先啦。唔好陣間成條路。 26好，好多嘢攞。呢個牌有啲大。係。Thank you。你嚟㗎？係啊，你會唔會得閒幫我投票啊？我哋而家開緊係啊 YouTube Live 咧，揾人拉票，因為我哋參加咗呢個貼地女神嘅呢一個真人 show 嘅比賽。嗰個貼地嗰啲冇唔係我啊，我冇咁靚，我冇咁靚。咁咧，今日就最後一日投票啦。張相好似幾廿年前，唔係10幾年前嗰個叫咩啊？唔緊要啦，你望真人咪得咯。嗱，依家咧你呢個樣咧就似下嗰個邊個個老婆，嚇？瘦瘦地生咗2個，啊，生咗3個定2個？我邊個咧？嗰個我唔記得咗邊個。跟住咧，鄭嘉穎個老老婆。婆，係啦。跟住呢個相咧叫咩名？陳海南。係啊。我同你同屆㗎。跟住咧呢個相咧就似以前，你哋得閒幫我投下票啦。唔記得咗嗰個名。你幫我投下啦。唔投啊，我冇呢啲嘢，啊，唔使啊，你冇網絡你有 email 同埋電話就得啦。我乜都冇。唔緊要啦，我哋唔好嗰個強先有啊人所難。你幫我投一票啦。個 live 係在心中，在心中，喂，咁樣嘅。在心中。我幫襯完你哋都唔投票嘅我哋乜都係在心中。喂。係啊。咁我哋快啲出去拉票啦。在心中。雞之後收好啦，我哋買完。因為咧入職下來咧冇人嘅話咧，拉票走咗人。哦，OK，sorry 啊。真係有啲似喎。你係知㗎？嚇？真係有啲似喎。嚇，你咁都聽到？聽講留意㗎嘛。好啦，我哋而家要揾人拉票啦，我哋投票啦。你投咗啦？唔係我投你啊。投咗啦，多謝你啊！係嘅先啦。咦？唔係呢個頭先。我哋不如去波鞋街嗰邊啦，應該都多啲後生仔。揾啲望落去好似得閒啲嘅先得啊！如果啲匆匆忙忙嘅就唔好阻住。啊！我見到 friend 啊！你快啲幫我投票 ，take off，take off！你幫我投票啊！喂，投咩票啊？我參加咗呢個真人 show 節目啊，叫貼地女神，今日最後一日投票。貼地女神啊！係啊，而家開緊 live，你只要 scan 一下，輸入你個電話啦，年齡同埋 email 就可以幫我投票啦。OK，黐線㗎！ OK，溫馨叫到一定投啊！多謝。嚇死我！你啱啱衝埋嚟。唔好意思，哇！難得見到我識嘅人仲唔衝埋你，真係個天都幫緊我。女神喎，係啦最後4強喎。係啊，你要撳右下角呢個賬戶呢個位，係啦，係跟住咧，跟住咧你要等佢撈一撈嘅，係網絡比較慢。耶！我成功揾到第一位幫我投票嘅第一位啊靚仔，啱啱開始㗎咋。哦，因為你係我嘅幸運之星。俾咗個 number 你啊！要撳呢個登記，唔係，sorry，呢度註冊成為會員，係啊係。你係第一個啊？你俾 number 我，你冇我 number 點俾 number 我？唔係啊，就係話嚇，叫你搞。叫我搞啊？好，唔緊要。係咯。喂，打錯字。慢慢。我唔想嘥時間，你快啲努力去拉票啦。唔係啊，因為如果你輸入錯咗，你又要重新打一次咧，就仲嘥時間。掂。耶！係呢個密碼你自己嚟啊。係自己嚟啊。Yes。佢呢個防偷窺啊，其實我唔係好睇到。你啱啱開始拉就今日。啱啱開始拉啊！你要唔要同我一齊拉啊？幫我拉下，支持下我。用你個貼地女神啊！喂，投票啦！你哋得唔得閒幫我投票啊？跟住咧？跟住咧就哦，OK 啦。
未啊，有啲嘢唔啱嘅。呢個呢度要剔，一定要啊！要剔示就得啦。登係輸入多一次密碼。好，即係一定要抽到呢個信息。係冇錯，貼地女神。幾貼切啊！你有冇同啲網民打聲招呼啊？網民你好啊！我識咁多個女神裏邊咧，溫馨係最貼地嘅。啱。耶！成功啦！跟住你撳左上角呢個目錄，跟住有個貼地女神最下面呢個，係等佢撈一撈。係大概4秒，一、2、3。你咩台嚟㗎？咦，得啦，係咪得咯？係啊，我係38號啊，喺下面。OK， 落緊去。係停，左下角呢個剔。哇，咁靚嘅呢個邊個嚟㗎？我咯。係喎。跟住下面 vote。真人靚過相嘅。真係靚過相嘅，多謝。vote。耶！係咪得啦？掂。係咪得啦？得啦，我哋有優惠券送俾你啊！你要幾多張啊？唔使啦。唔使啦。你要水啊？俾啲有需要嘅人啦，水我要啊。你要補翻你定係水啊？水我要啊，水我要。哇，水好啊！太好啦！耶！我成功拉到1票啊！加油！多謝你，你可唔可以影一張自拍，跟住 po 你嘅 story 幫我宣傳？冇問題，你叫就得啦。你先影埋呢個 QR code 先。OK。我去你左邊。好，準備3、2，掂。加油！你記得 tag 我啊！喂，投票啊！等咩啊？拜拜。你啦。嚇？係啊。好，等一陣啊！你個keyboard 英文字母喺邊啊？英文呢度。好。D。點解變咗日文嘅？唔緊要。唔該，我哋繼續去揾下。好，溫馨行未？係依家。我係咪要蹦埋佢一齊？係啊，幫人投緊 App。但我哋要黐住噶嘛。我拉住先。嘅時候你拉住第二個先。好啊。等我問下。叔叔得唔得閒啊？哎呀。Hello， 可唔可以幫我投票啊？我哋去，但我又唔行得太遠啊，冇所謂啊。但係溫馨完咗要 join埋你一齊。係，入唔入得鋪頭㗎？你唔得，我得係嘛 ？OK。唔建議啊。阻住人哋做生意。唔係，如果有啲 staff 好得閒，佢都想同人傾下偈㗎嘛。咁就等我嚟同佢傾下偈。咁樣行好似有啲難喎。頭先有2個過咗馬路啦，啱。我費事去太遠啊嘛。咁啊，去翻呢條路啦，多人做訪問。係咯。呢個哥哥仔頭先係咪都喺度㗎？咁樣啊？咁我又去翻嗰邊先咯。或者你睇佢呢度拉唔拉到票咯？你喺呢度一路。又唔好搞佢啦，好似好混亂。但係唔係一個 account 1票咩？咁佢哋咪要即刻再撳咯。係啊，我哋兜過去。兜到可以再揀咁樣咯。問下呢啲啦。唔好意思，可唔可以阻你幫我投票啊？好啊，多謝你啊！可唔可以阻你幫我撳一個投票啊？上網撳幾個掣嘅咋？唔影你㗎，影唔到你㗎。好啦，唔該。我哋去後邊兜翻過去啊！好熱啊！睇下今日飲多啲水。好 ，Hello， 可唔可以阻你時間幫我投票啊？上網咧撳個掣㗎咋。得閒啦，唔好意思啦。我見你而家好似好得閒咁啊嘛。好啦。
好啦，给他投票。可以投票嗎？等一下我忙完了我給你。好啊好啊，我回來找你。小心啊小心啊！頭先咩路幾靚啊！哇，鬼波射手係啦，好靚。咩嚟啊？咩路啊？啱啱啊，教到之前嘅。係啊係啊係啊。很難呢。覺得好難。問下兩個妹妹先。唔好意思，你哋得唔得閒啊？可唔可以幫我撳個投票啊？哦，好啊，影唔到你㗎，影住我㗎咋。我放心，咪上網撳一個投票就得㗎啦，因為我玩緊比賽，咁但係爭緊入4強。你哋2票係好重要㗎，我要揾啲後生啲嘅朋友咧先識得 run 呢件事，即係上網撳一個掣就得㗎。係我電話俾爸爸。啊，真係㗎？我以為你出街有電話。Sorry，OK，好啦，唔該晒。唔得閒住，陣間先。啊！你用100蚊係令到人哋投你。100蚊。好似而家唔係喺個100蚊嘅問題度，係香港人嘅無情，我 feel 到。係。你裝埋溫馨嗰邊先。好啊。佢喺嗰邊啊。我幫我影。好。俾個位我。係。Thank you。啊，係喎，你仲未影喎。阿寶仔唔該借，叫後邊嗰個借開啊。Thank you。唔該晒。3秒鐘左邊啦，3、2。喂，等先，你俾我入鏡先得㗎。你唔好喐個 camera，你唔好喐。係啦。好。你唔好喐啦，你再喐我入唔到鏡啊。點啊？我哋繼續做任務啦，如果唔係我哋趕唔切啦。好啊。我哋得翻。我投咗票好啦。我哋已經做。佢哋仲未拉到。好，睇下張 solo 啊，溫馨，好快。咁咧有冇啲咩拉票説話想喺直播度講下？我覺得今日大熱天時，每一個願意為我停低嘅市民，我都非常之感謝。希望佢哋可以喺繁忙嘅生活當中願意投我一票，因為今日就截止投票啦。我希望可以入到呢個4日3夜嘅直播屋，可以令大家多啲認識我。阿於哥埋嚟，你有冇幫我投票啊？嚇唔得，你要幫我投咗先啊！如果唔係你就走咗啦。你快啲幫我投咗先啦！哦，好啊。企埋一齊咯，係啊！有冇啲拉票嘅説話想喺直播度講下？兩位都可以講下嘅。今晚2359就截止啦，咁希望大家會真實地選擇你喜歡嘅貼地女神啦，咁去支持我哋。我相信大家都係好喜歡我哋兩個嘅，咁咧就可以買多張單，投多個票，係咁我哋就可以一齊進入4強啦。講得好冇？講得幾好啊！你唔單止幫你自己拉咗票，都幫我拉埋票。係啊，多謝你啊，於一齊開心啲啊嘛！多謝你嘅支持。你哋得唔得閒 scan 一下，幫我哋投票啊？或者去我哋 IG 都會揾到嘅。係啊，我係叫劉溫馨啊。你投唔到啊？點算啊？幕後可唔可以幫我哋投票啊？有優惠券送俾你哋啊！
我哋人手投住票先得唔得？畫個正字。嚇，我投俾你，投俾你。拍俾我，咁樣跟住撳 vote 投票，呢度都是。係冇錯。可能太多人㗎。係咪得咗啦？撈緊。我投咗你㗎啦。多謝你啊！你要等一陣啊，你唔好熄。我咪啱啱到。好多謝你送呢一張優惠券俾你，希望呢個你可以買到你中意嘅嘢，裡面好多嘢㗎。我唔喐啊！可以啊，可以啊。嗱，大家影嗰啲相可以即刻 share 上網咧，嗰兩位女仔可以拍照，你可以幫我投票嗎？好。你再 refresh 最 refresh。你可以幫我投票嗎？先投票產可以拍照啊，你就掃描這個二維碼，我教你投。你有網絡嗎？有。哦，可以啊，你而家影啊。我哋快嘅，我哋快影。都係 refresh 啦。耶！多謝你嘅支持，可以嗎？點啊？你哋開唔開到網啊？我會幫佢哋嘅。好。係。你哋得唔得閒幫我投一票啊？我參加咗呢一個真人 show 比賽。如果投唔到票咧，有冇中實體可以打？如果未入到個網頁咧，咁我哋就係喎。因為我哋最緊要就係投完入嚟咗之後，我哋就有4日3夜冇錯，好知道。我諗因為而家同時太多人進入呢個網站咧，佢哋登入唔到，好慢。喺你想支持嘅女仔嗰個拉票嘅 post 嗰度啦，嗰條片係。你哋得唔得閒幫我投一票啊？好啊。可唔可以影張相？可以啊，你投票就可以影相。好啊，我同你影咗先，我相信你會幫我投票嘅。呢個得唔得咁樣？可以啊，係。Thank you。只要你有網絡就得㗎啦。可唔可以？啱聽日呢個片。可以啊。你麻煩你哋 scan 下呢個 QR code。好啊，使唔使同 Sarah 一齊啊？好似單獨作戰咁。會呢度有嘢排緊喎。我想問呢度排緊咩啊？係咩嚟㗎？可以去睇下。哦。OK。好啊。你排隊會唔會有少少時間得閒？都唔係好得。唔係，就係想你撳手機2下幫我投票。好啊。哎呀，呢個咩嚟㗎？Mirror。大家可唔可以做好心幫我投埋票啊？話咁多係 scan code。可以。唔係啊，完全影唔到你哋㗎。完全係影緊我㗎咋。係啊。我等你哋 scan 完先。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幫我投個票啊？橫掂排緊隊。唔係好方便。哦，好啊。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幫我投個票啊？我見你排緊隊好似有啲時間咁樣，其實都係撳2下㗎咋。好啊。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幫我投個票啊？好簡單 ，scan 個 QR code， 跟住就唔使網頁嚟㗎。係啊，多謝你啊！你係少有拒絕我嘅人。知道大家都好忙。你太好人了，但係佢就係咪都係要照登記啊？
好簡單，你當網頁做過嗰啲咩會員咁樣咧，少少名啊、email 啊。排完呢個先。我明，我就係見你排緊未到，所以先問下你咯。OK 㗎，但係唔急嘅。係，明白。或者你慢慢之後行街啊，你再撳都得。但係我需要你支持30號。邊度？佢喺呢個位咧，佢需要登記，但係係啦，你陣間照做一次。後完之後，如果入咗圍，會有43個嘅積分。咁你記住訂閱埋呢啲。成個活動咧，我哋係一個比賽咁樣。我記住你嘅名先。係，我係30號，30好簡單齊數。謝謝你。之後我哋有 YouTube 都可以上去訂閱嘅，同埋我哋會有43日嘅直播咯。分享俾朋友啊，幫我唔該晒你，有緣人，多謝你。Hello， 你哋係咪睇緊呢度啊？我見你哋好似有啲疑問咁樣。咁多人即係睇下。我哋搞緊一個投票活動，咁其實就係大家投票進入4強嘅比賽嚟嘅。如果你哋有少少時間咧，都可以幫手投票。你哋係咪趕時間啊？哦，可唔可以動一下手幫我撳啊？唔緊要。我哋裝埋溫馨先，我哋其實係溫馨走唔到，不如我哋離開下呢度啦。如果唔係嚟去都係呢班人。我哋就嚟夠鐘，我哋得翻。我哋去第二度啊！我哋去第二度。有冇啲？好。喺呢班人度係嘥緊啲時間。可能都喐唔到啊，因為都會困住1個鐘咯，可能。但係 Sarah 係我唔使嚟嘅。我哋夠得到嘅。係。我哋去我哋去見到人嗰邊，好啊，嗰邊有條登打士街，停一停啊嘛。OK， 落啲，小心啊你。大家好似都好忙碌咁樣。今日禮拜日啊，係多人喺條街度。其實禮拜見到香港咁多人都係開心嘅，即係唔係翻晒大陸。幫我哋投票啊！好難㗎，因為香港人都好忙碌啊。Hello， 你哋都 Hello。走咗啊！如何可以分辨到佢哋係趕時間定係唔趕時間？係啊，都唔容易啊！而家已經係搭7至搭8啦。我覺得咧呢一條街難啲嘅，因為呢條街係啊都講路嘅，要去嗰條橫街，向打橫嘅方向。係啦。咪登打士街闊落少少嘅。有咩感想啊？即係出到嚟去做 live 啊！其實好開心喎。攞個咪啊！你可以。呢度有嚇，你繼續。我覺得好好玩啊！因為平時好少咁悠閒喺呢度。係啊，可以同即係面對真實嘅支持者嗰種好親切嘅感覺咯。係啊。即係佢哋面對面話我投你啦咁樣。同埋真係好開心啊！佢哋真係特登過嚟撐場。係啊，佢哋可能住得好遠，特登過嚟旺角咁樣。我本身以為咧，淨係得啲途人，我要拉票咁樣。原來咁多支持者喺度，即係大家都有留意我哋呢一個貼地女神。所以都真係非常之開心嘅。不過今日天氣咁熱，佢哋都肯出嚟，都真係好俾面。好難得。所以我哋嗰100幾蚊係未用埋。係啊，因為太啲風扇仔咁樣。其實可以喎，可以喎，買啲蛋糕咯，古早味蛋糕。你係咪自己好中意食古早味蛋糕？通常買俾人你都係自己中意嘅，跟住就你試下咯，呢個好好食啊！好似實用啲。我哋係咪要轉咗啦？係啊，我哋呢度入去。好。
小心小心。先呢度有位咩？有啊有啊。哦，呢個位 OK。咦，佢哋等緊人會唔會幫我哋投票咧嚇？你哋得唔得閒幫我投票啊？即係咧，我參加咗一個真人 show 比賽，今日仲有一日投票啊！可唔可以用1-2分鐘嘅時間，輸入少少電話號碼、email 識嘅碼幫我哋投票？多謝。點投啊？即係 scan 呢個 QR code， 跟住就會入咗呢個。哦，可唔可以出嚟投？因為我哋開緊 YouTube Live， 佢唔俾喺呢度拍攝。係企喺呢個地磚位置就得。用邊個 app 啊？啊，唔係 app 嚟㗎，用 camera scan 呢個 QR code 就可以投啦。哦，要轉彎過嚟㗎，哦 OK。全上眼觀上。不用，就是用那個相機把這個掃一下就可以投了。它是一個網頁。謝謝你們。因為我們的這個 live 就1個小時，差不多10分鐘就要結束了。應該你們3個幫我投完，也就差不多結束了。謝謝。未投嘅，而家可以再試下落呢個 OK 嘅。哎，蘇魯，幫我拆信啊！對對對，然後點右下角的賬戶，右下角的賬戶，對，然後你稍微等一下，它這個有點慢，你點一下就好。未投嘅可以試下，而家再上個網。嗱，我而家剔咗呢度，我而家撳俾你睇，我而家撳俾你睇，我而家撳咗啦。OK。OK，thank you，多謝你啊。撳咗啦，又得亦投咗啦，我啊，你它有點慢，你稍微等一下。啊，然後那個註冊成為會員，哎，它還沒有，它差一點點。哦，你點一下就好，因為它要慢慢的 load。OK。對，點一下就好，因為大家同時在上啊，這個你可以了，註冊成為會員。Thank you。我投咗啦。俾耐性佢要緊㗎啦。因為而家我哋今晚咧2359係截止，所以可能今日好多人上緊呢個網度撳，就會張地。係啊，但係我哋都有 IG 嘅，就我哋 IG 每一個女仔都有一啲拉票片咁樣啦，都可以喺嗰度 like 咯。咁但係當然呢度就會穩陣啲咯，計個票數。係啊。我都冇用啊，有嘅。係咪入咗？你去係啦，賬戶。不過我而家好少見到香港嘅靚女喺度行街，多數都係一啲唔同嘅同胞們。你好靚啊！多謝。咦，我係咪入咗去？你好似同我有啲希望啊，好似。你哋係今日2個行街一齊玩音樂嘅你哋？少，即係自學係嘛？OK 啊，其實而家上網咩都學到。係啊。但你哋係？我係裏面啊，我係30號。係啊。其實其他女仔都有啲係素人嚟嘅。我自己就有做少少啲 model KOL 咁樣咯，所以就打扮上有啲心得咁樣。你哋係中學定大專生？哦，你比起我中學嘅時候，你哋都好靚。你太識講嘢，我一定會投你。我中學嘅時候咧係小薯仔嚟，其實我哋然後唔化妝，唔識化啊。我仲好中意交朋友㗎，可以交換 IG。我哋仲有18分鐘。
咪都係唔得。咪其實而家撈唔到咧，盞撈下你都可以幫我撳嘅，但係佢就係要登記咗個賬戶，跟住去翻嗰一版就會見到30號阿於咁樣咯。係啊係啊，你哋交換 IG 啊，不如？我係會 follow 人嘅，咁好嘅。follow 你哋啊！你哋 IG 係咩？係我 search 你會好啲。呢個點解冇 icon？ 有啊 Kurumi 咁得意嘅 wing， 跟住底線點稱呼你哋啊？我叫 Loretta， 咁複雜嘅咩話 Loretta， 哦，好特別啊！第一次聽。哦，塔，你係二零就好容易。好啊，好高興認識你。你哋係中五啊？中五，即係下年 DSE， 加油！咦，佢話我嘅 password 唔得嘅。係咪大細街密碼？你頭先已經登記咗。我冇登記。咪投唔到處啊？投唔到處可能太多人咧，唔緊要嘅。你記得影低佢，翻到係咯，你影咗先咯，可能。因為今晚係自己嘅最後一日。好開心識到你哋。好啦，你哋去買嘢啦，唔阻你，拜拜。喂，冇走住，投票未啊？投我啊，投我。投依家投係嘛？你而家投就得，翻屋企投啦。你有我 IG 噶嘛？我有啊。你去我 IG 開啊。好耐冇見你啊！咁啱行過。係咯，好彩你叫我咋。跟住咧呢個位，但係咧佢個網咧係而家有多人用就 jam 地，所以可能之後你再撳到喺今日內2359之前投票就得啦。2359係即係12點之前咯。係啊，但係佢個做法係要你即係喺個網頁度做咗會員，即係登記嗰啲 email 啊名啊，跟住先可以影低咗再投嘅。加油啊！埋啲 friend 幫我投啊！好啦，拜拜。前面轉左。係。有冇時間幫我投票啊？影相啦！我識咗2個中五學生，好開心。好啊！係啊，佢哋交換咗 IG。頭先嗰啲網絡好慢啊。係啊，所以要叫佢哋影低，因為仲有時間嘅今日。係。好熱啊，濕晒啦！我都係啊。係，小心！有冇時間影低幫我投票啊？求下大家，真係好匆忙啊！我哋嘅時間仲有15分鐘。直播嘅朋友，如果你哋嚟唔到現場呢，係可以上網去投翻你心儀嘅貼地女神嘅，因為我哋喺呢一度只有15分鐘去見大家，咁你嚟唔到現場呢，就要靠上網嘅力量去投我哋一票啦。好，等我繼續拉票先。哇！呢條路應該好多 friend 啊，可能撞到，好多人喺度拍街頭訪問啊。好，我翻嚟。你唔好走啊！我唔想走啊！可以匯合下前面2位。係啊，好啊。好。佢哋嘅狀況唔得嘅，得唔得啊？點啊？你哋有冇投票成功？哇，好好啊！佢哋真係有撈唔到，因為我頭先叫啲人幫我投票，佢哋都撈唔到。係啊。因為你哋影低呢個 code 影低先。有冷氣嘅時候慢慢投。今晚12點前都可以投。有冷氣嘅時候慢慢投。我 copy 低個 code。係影低呢個 code。你哋要唔要水啊？我係啊，因為我哋一人一支水啊，係啊，多謝晒，多謝晒。唔好客氣，唔好客氣，辛苦啦，食咁好，辛苦。人哋都 follow 我哋嘅 page， 咁我哋係啊。我哋係功課。咁你哋可唔可以都 follow 一下我啊？可以啊，咁講法要順便 follow 埋喎。
就係我哋嘅 friend。係。哦，你哋做咩㗎？我哋係做緊一個 group project 啦，講同性伴侶嘅，主要都係講權益嗰方面啦。好好喎，好好啊，真係。咁都希望我都好多同性伴侶 friend。希望呢個議題即係會俾人重新重視啦。後面影翻出嚟啊！影佢哋啊！就會流 LAW 就會出現我噶啦 W 有個紫色心心呢個唔係係啦係想同你影啊！哦唔該，喺度。係，多謝，一粒得啦，一粒得啦，一人一粒，多謝多謝。多謝。再自拍呢度。好啊。你有冇幫佢投票啊？投票啊！哎呀，哇，好多人啊！有冇同後邊拉下票啊？有啊。我知啊。我真係未認。好，你快啲影啊！咁要我哋Hello，我哋玩比賽有個投票咁樣咯。你有冇手機？我教你投票。唔緊要。冇咁嘅功能。唔緊要 ，send 俾你啲屋企人都得。你影低佢啊，影低佢發俾屋企人。係啊，我哋唔係嗰啲韓國啲歌唱團，唔係啊。又唔係，我哋好本地㗎，我哋係本地嘅貼地女神比賽。靚女。係啦，咁韓國嗰啲就唔係本地啊嘛。冠軍係點啊？有咩獎品啊？冠軍啊，會有廣告咯，會有獎金咯。但係我哋而家要爭4個位咯。差唔多10分鐘啫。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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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埋你個 partner，我哋一齊走啦。嚇，拉埋 partner。係咪啊？你好識講嘢啊，叔叔。身體健康。好，大家話。最緊要靚。係，最緊要健康。你一陣間幫我投，你要咁有下個人。Hello。嗰啲係咪？投票就得㗎啦。可以影低呢個級嗰啲係咪唐朝時代你哋㗎都係？哦，唔係嗰個女仔咧，佢就好中意古着文化嘅，好靚啊！佢着得係啊，我幫你影下相都得。得閒幫我投。好好好。Hello。我哋喐下。好啊。Hello，你哋得唔得閒幫我投票啊？投咗啊，頭先投。投咗啦，多謝多謝。一味跟住。咦？嗰個哥哥仔係咪得閒嘅咧？睇下先。唔係喎。好忙啊！我驚人哋叫飛睇先。會。記得投票。我哋咪行翻去嗰個位啊！咦，有2部機同時，好專業啊！我哋嘅器材。係，你哋得唔得閒幫我哋投一票啊？你可以影低呢個 QR code，坐低嘅時候喺冷氣嘅地方慢慢幫我哋投票啊。OK。頭先我聽到隔離組係如果投票會送水喎。係啊，我都有送水同埋寶礦力嘅，不過頭先嗰個人唔要啊。係喎，你啲水喺袋度啊！我仲有一支寶礦力，我話送俾你哋飲啊，跟住佢冇攞到啊。好啊，我諗都係要買啲水啦。我個人行出嚟已經係最吸引。呢份自信都值得欣賞。得唔得？得啊得啊。我覺得唔好浪費啊！等先，好似開始落雨啦。Hello， 你哋得唔得閒幫我哋投票？係咪啊？係喎。呢條街大家都比較匆忙。匆忙啊！Hello， 你哋得唔得閒幫我哋投下票啊？我哋前面轉左。我覺得一路呢條街係趕時間嘅比較多。都會嘅，都會。但係呢條街都多人停留，係做訪問咯。哎呀！我哋又翻嚟啦。
轉咗翻嚟呢個安全嘅地方。哇！好想買杯摩 yoga，係咪要請下粉絲啊？多謝支持，多謝支持。Hello， Hello， 你好。Hi。 Hello， 你好。我哋而家開緊 live，會唔會可以互相支持一下？我哋應該點樣做啊？我而家參加咗呢個貼地女神嘅真人 show 比賽，咁今日就係最後一日揾網民投票啦，所以我希望你得閒可以幫我投一票。如果唔得就 follow IG。係啦，都得嘅。咁樣啦，咁不如我過嚟啊，等我就唔好阻住我其他人幫手。好啊好啊。我 like 翻你哋個 page。好。係啊 ，IG、YouTube 都可以 follow 㗎。哦。多謝你啊！你叫咩名啊？陳子玲，多謝李子玲，你記得幫我投票啊！38號 ，thank you。咁啊好啊，咁你 follow 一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G 好唔好啊？一個定兩個？你中意啦，你揀一個。兩個都得。兩個都得。好，唔該。好啊，可唔可以 follow 埋呢個 YouTube channel？我送支寶礦力俾你啦，咁辛苦。唔使。唔係啊，特登揾送俾你哋㗎。唔使。你睇下我送俾我咪，佢哋唔要。我唔係為咗支寶礦力而唔係啊，因為我特登準備咗一啲小禮物送俾大家嘅。多謝你肯收我嘅水寶。多謝。好，我覺得我要再去買落多2支水，夠唔夠時間㗎？甩咗啊！Oh my gosh！啊，調轉咗啊！哦，仲有幾耐時間啊？仲有5分鐘。好，我入去買水。嚇？俾個牌你。呢個係你請我食檸檬。哎呀，有啲都可唔可以幫我投票啊？係咪真係唔可以幫手投票啊？唔係唔影你啊！我幫你哋遮住，雖然唔夠你哋大隻。係咪準備上247做 gym 啊？我都係247做。係啊，好想勾大家個投票。我得翻少時間咋，他身水身汗喺度投票，憐憫一下，好簡單。30號係女朋友唔會知嘅，sorry。咁多謝你，即係另外3位有女朋友係咪？哦，咁係有啲尷尬，唔緊要，你 send 俾女朋友，叫女朋友投我票，咁就得啦。唔係認真㗎，我要鬥多票數啊！我要入4強啊！係啊，咁你入到去就會見到我哋有10個女仔喺度啦。然後咧，好簡單嘅步驟，我哋係要登記少少會員資料，即係嗰啲 email 啊、名啊、生日啊咁樣，咁你就可以撳到投票噶啦。對你哋嚟講唔係一個難度嚟嘅。多謝多謝。不過有機會而家個網係會有少少 jam地，所以今晚12點之前都可以投票，但係真係希望你哋會投嘅。30號。你幫你投先，係揾乜？之後再嚟揾我。喂，你講一個。得翻最後4分鐘啦，可唔可以喺4分鐘嘅時間內揾到最後一個幫我投票嘅朋友呢？ Hello， 你哋得唔得閒可以幫我投一票啊？Like 同 follow。Like 同 follow IG 都得㗎。我又俾人拒絕咗啦。
你得唔得閒 follow 一下我哋嘅 IG 同埋 YouTube？ 啊，多謝你啊！有冇 follow 啊？Thank you 啊！我送支水俾你啊！嚇？OK。點解啲人唔飲水㗎？最後3分鐘。最後3分鐘啦 ！Oh my gosh！Hello， 你哋得唔得閒幫我投一票啊？你哋飲唔飲水啊？啱啱飲完。OK， 拜拜。影完之後，今晚都係幫你投啊嘛。哦，都得啊，但係佢哋好啊。你要唔要啊？唔使啦，thank you， 好冇手，因為 Hello， 你哋得唔得閒可以幫我哋投票啊？可以影低翻去慢慢投都得啊！哇，天色越嚟越差啦，準備落雨啦。Hello。Hello。Hello， 你哋好啊！大家都好趕時間啊。Hello，Hi。最後2分鐘啦，唔可以放棄啊！最後2分鐘啦。Hello， 你哋得唔得閒幫我哋投票 ？OK， 趕時間好，拜拜。大家都好趕時間。啊，可以，你可唔可以幫我投一票啊？好，一人睇下點投。好。Thank you。啊，你影低呢個，因為時間冇多啦。好，今晚11點59分就截止投票啦。我送張優惠券俾你啊，最後一張，多謝你啊！你真係唔要呢支水啊？我真係有啲啦。好啦，Hello， 你哋得唔得閒 follow 下我哋嘅 IG 支持一下？好，請大家完啦。OK。你翻嚟啦？點啊？如何啊？我 out 咗4個師兄。好喎，好叻啊！平排喺呢度。係啊。Hello，can you vote for me？ 佢走咗。唉，我要飲水啦，因為我自己都出咗成身汗。2個組走嘅，點解2個組走？好犀利啊！點解佢哋可以買到咁多嘢？好啦。好啦，啱啱好4點正啦，咁而家咧就想問下4位女神咧2條問題嘅。第一就係你哋嘅100蚊點樣使啦，同埋有啲咩感想。然後最後一句拉住嘅説話，每個人就係講呢3樣嘢。好，邊個可以開始先？佢哋先啦。好啊，我先啦。咁我因為同 Sarah 一組嘅，我哋其實買。sorry。咁我就我係同 Sarah 一組嘅，我哋買嘢係一齊會共同承擔。我哋買咗20支水，同埋買咗啲糖果送俾我哋嘅支持者。我覺得呢個效果係幾唔錯嘅，係啦。咁要拉票嘅一個就係、今日係最後一日投票嘅日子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36號，俾我繼續去 rap 啦，喺個43票入邊 rap 俾大家。多謝，我係36號 Janet。好 Hello， 我係46號 Sarah。係啦，咁啱啱我哋買咗啲咩咧？都Janet 都已經講咗啦。咁其實我哋仲買咗一包濕巾啦，其實主要就係攞嚟自肥同埋我啲工作人員嘅，係啦，因為大家都好熱啦。咁跟住咧係啦，今日係最後一日投票啦，11點59分就完結啦。我好需要你哋每個人嘅1票啦，去幫助入呢個4日3夜嘅直播屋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呢個漢服嘅造型啦 ，which is 係其實真係好熱嘅，流晒汗咁樣。希望喺直播屋會再見到大家啦。如果有機會節目組允許嘅話，我絕對會再着漢服俾大家睇嘅，到時再表演俾大家睇。多謝。好，俾翻呢個咪，我揸呢個咪。你揸唔揸到？揸到。好。
唔緊要，我自己攞。OK，咁我同阿姨係一組嘅，我哋用呢100蚊咧買咗寶礦力同埋水嘅。咁原來好多市民咧，佢哋都唔肯接受我嘅水，我下次要檢討一下。原來大熱天時都唔一定係個個人都想飲水嘅，原來。同埋咧，我覺得貼地女神呢個節目簡直係令我衝出自己嘅舒適圈，挑戰自己。我人生第一次喺旺角街頭咁樣同一啲唔識嘅人主動同佢哋 say hello， 叫人哋投票俾我，我係俾人拒絕咗勁多無數次。呢啲人係即係好似咩事啊咁樣，或者唔得閒啊，哎呀趕時間啊咁樣咧，但係我都要唔可以放棄咁樣繼續去揾人，揾一啲比較得閒多啲時間嘅朋友可以幫我投票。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經歷咯。我諗我呢一世人都可能未必有第二次去做呢件事，所以我覺得真係好難忘。其實係幾好玩嘅，同埋都幾得意嘅。因為咧，我成日行街嘅時候，係咪講得太耐？唔好意思。因為咧，我成日行街嘅時候，我成日行街嘅時候咧，我都成日都好趕時間，我行得好快啦。成日有啲可能妹妹啊、細佬嗰啲，即係哥哥仔咧，佢哋係會攞住份表格想你幫佢填。我自己都係勁忙咁樣衝過去，就耍手擰頭咁樣咯，我 feel 到佢哋而家嘅感受咯。我覺得如果我以後咧撞到佢哋咧，如果我真係得閒，我可能真係會幫佢哋填一個調查問卷之類嘅嘢，幫下佢哋手咯。呢個係我今日最深嘅體會，同埋今日真係好熱，我係 keep 住出汗。我頭先一下子飲咗差唔多成支水，未飲完。好，我到同埋要拉票嘅，咁希望大家可以趁今晚最後一日投票嘅時間支持我38號 Virginia， 多謝你哋咁忙嘅時間都願意投一票，多謝你哋。好，咁咧最後就到我啦，我咧同溫馨一組啦，我哋其實係共用200蚊，咁啊買咗幾支飲品之後就冇買到啦，因為咧發現呢個旺角街頭真係好匆忙啦。而我自己咧本身點解冇特登去用錢買嘢去氹啲 fans 咧？因為我自己覺得貼地女神係應該做真實嘅自己。如果我即係好似衰啲咁講咧，我賄賂佢咁樣，咁又唔係幾好。所以我喺頭先1個鐘嘅過程啦，真實我又覺得唔係真係話拉到好多票幫我投票，咁但係最開心嘅係好貼地，真係同某啲街坊去認識咗，成為到朋友，可以聯絡到嘅話呢，我係覺得最開心，因為我會中意一個真實嘅交流多過我哋一面之緣，影幾張相，咁好似都下次都唔記得係唔係你嚟㗎啦咁樣，所以對我嚟講，呢100蚊冇用，可能係我懶又好，或者我作個藉口幫節目組慳錢都好啦。咁我覺得唔一定要去用嘅，咁我選擇冇用到呢一嚿錢。咁喺拉票嗰度啦，頭先大家幾位都講咗，今晚2359就係最後嘅時間啦。咁我哋每個女仔都一定想晉身4強嘅，但係邊一個晉身到呢？咁一嚟睇緣分啦，二嚟都好睇大家嘅支持，真係揀翻你心目中好欣賞，你覺得佢係做得好嘅嗰位女神去進入4強咯，係即係都好靠大家嘅一個真實嘅諗法嘅。咁當然我哋都會有唔同嘅 fans 啦，呢一啲 fans 我哋都會好 appreciate 佢哋嘅支持嘅。咁啊，多謝大家先，大家可以留意我係30號阿於，我中意做最真實嘅自己。即係話有冇補充啊？或者有冇補充？即係聽咗我哋講嘅都可以。可以啊，我哋個200蚊有剩。好，有冇補充？講嘅嘢比較多。我驚我講得太耐，我都驚好多嘢想講。好，多謝今日所有幫我哋4個女仔投票嘅市民，多謝你哋。係，因為好多都唔知道你哋叫咩名。我咪係。咁樣咧，你個都不過我哋講一次個 number 啦，我係46號，我係36號 Janet，我係38號 Virginia。30號阿於，係啦，多謝你。祝我哋4個就是啦，投我哋1個啦，耶 ！Thank you，多謝。哦，好啊。好，預備1、2、3，請大家支持貼地女神，耶！拜拜，耶！搞掂，辛苦晒大家，辛苦晒，今日真係好熱。攞翻個牌先，咁咪。